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哋帶大家嚟到福田區嘅一間叫維鹿酒店，咁就係福星站 A 出口直行，一直行下灣行2分鐘到。酒店呢，咁啊睇個大堂啦，咁就都幾大啦。咁攞咗房卡啦，咁我哋而家入去睇下。咁我哋入到酒店房裏邊啦。咁我睇翻，咦？哇！有好塊鏡啦，同埋呢度好大個洗手盆。咁睇翻洗手間個設備，有2條毛巾啦，2個水杯俾你係搽嘅。咁我哋打開睇下有啲乜嘢。咁一般嗰啲浴帽啦、剃鬚刀、牙刷、梳都設備齊全晒嘅。有2條大毛巾同2條細嘅毛巾，有2對拖鞋。跟住呢個側邊旁邊有袋嘢，應該就係風筒啦。我哋打開望一望，係啦，冇錯，係有風筒嘅。對於女士嚟講係好緊要嘅，要有風筒。呢度係冇衣櫃嘅，不過有個開放式掛衫嘅地方啦。咁有3個衣架啦，不過我就覺得3個衣架就略為唔係好夠嘅。如果以2個人嚟計，1個人都勉強夠。咁另外有2件浴袍啦，係啦。咁另外咧，佢係店員好細心啦，刻意俾多咗張卡我哋係放插住，可以長期有冷氣用嘅。洗手間啦，佢呢個就係乾濕分離嘅，方便沖緊涼、洗淨濕個洗手間坐廁嘅位。咁另外佢個馬桶當然都係智能嘅。自動開啟嘅，跟住廁紙都有2格嘅。咁睇下呢個位係咩呢？裝水位。我嚟睇下企光嘅位置，個位置都算中等啦，大就唔算話好大。咁有一個淋浴啦，花灑式淋浴，另外仲有一個嘅。咁沐浴露、洗頭水、護髮素都配備齊齊。咁睇翻啲質料，睇落係都幾新淨下嘅，唔會用到好舊生晒手嘅。先睇下，佢有個位置係俾你放啲行李袋嘅。另外就有啲茶杯、水杯啦，2支水啦。咁個盒仔係咩嚟咧？哦，係啲茶包嚟嘅。咁就側邊呢，旁邊有張凳啦，有個垃圾桶，同埋呢落嚟睇睇，有個雪櫃仔喎，原來。咦，開唔到嘅？哦，開到，喺呢邊開嘅。有2支水雪咗嘅，同有2罐可樂飲品，不過相信係要收費嘅。呢度咧就係唯一係冇有窗位嘅，不過係望街景啦，係啦。呢個位置咧，餐廳呢個位置就跟住升水嘅，咁佢呢個咧就嚟個餐廳位置咧，根本就係轉個彎過嚟就係，基本上係唔使半分鐘行到。咁個餐廳位置咧都雖然就唔係好大，但望落好新淨啦。咁呢個早餐咧係由7點至到10點咁嘅，咁有自助早餐啦，係啦。咁而家係因為晏晝時間啦，咁所以就暫時影唔到食物俾大家睇下。
專門啦，都幾遠下呢間酒店個地方都幾大㗎，行極都行唔完㗎，酒店快好多。睇翻啦，呢度就係專門咯，就係個手迷你咯，真係得3部機、8部機，相信都冇問題做。另外有部洗衣機啦，係咯，你睇翻睡床嘅位置啦，佢就喺另外一邊嘅。變咗好似形成一間房咁，不過要留意翻呢度有級樓梯，要小心啲。咁佢下低都有支光管，可以方便你上落，睇住唔使驚跌親嘅。咁我哋上一級睇下，咁張床都真係好大嘅，有1.8米嘅。其實本身我哋間房酒店就唔係咁大嘅，佢免費 upgrade 咗俾我哋。咁睇翻呢度有大鐘，應該係放化妝台嘅。另外咧，呢度有好大嘅電視機啦。咁另外呢度咧有個聲控啦，可以幫你校燈啦、窗簾啦。係啦，都係聲控，可以有埋床頭燈啦、窗簾開關嘅。嗰啲嘛，咁佢有窗簾嘅。咁睇翻景咧，當然係街景，係啦。其他啦，有啲咩咧？有白粥、黑粥，另外啲配菜啦，呢啲餐具，粟米個樣就好似麻麻地，仲有番薯、烚雞蛋，另外啲燒賣個樣都好似麻麻地。煎蛋，有沙拉嘅，有沙律菜，有青椒，有香蕉，有啲生果，上面就有啲豆汁，仲有啲麵包，啲飲品啊。係免費，除咗有免費早餐啦，仲有一個免費嘅宵夜嘅時間就為9點半至10點半。咁就如果想食就記得準時嚟啦，因為琴晚我哋就差唔多10點半咧，10點4都已經差唔多冇晒啲嘢咯。咁所以就如果要嚟咧，就要早少少過嚟。另外有杯橙汁、鹹蛋、西瓜、沙律菜啦，同埋木瓜嘅。另外咧就可以嗌雲吞麵嘅，不過要另外去同職員講，另外落單嘅。咁有啲菜啦，咁雲吞都幾多嘅，係即刻整嘅。第一樣嘢就係今晚我哋間酒店房咧係好接近呢個餐廳嘅，呢個就係我哋嘅酒店房。行嚟呢間餐廳咧，係只需要1步、2步、3步、4步、5步。呢度就係餐廳啦，真係快到不得了嘅。咁睇翻啦，呢個酒店係有雪櫃嘅，咁裏邊有2支水啦，同埋有1罐百事可樂同一罐忌廉嘅，係啦。咁就2罐嘅飲係唔使錢嘅，其實。因為我哋 check in 嗰陣咧，職員已經同我哋講咗啦。通常其他酒店都以往經驗都係要俾錢，不過呢度係唔使錢，咁感覺上好似良好少少啦，開心少少啦，係咪？下翻啦，呢度床啊，你發覺都比較狹窄㗎，同埋係冇床頭櫃咯。咁另外嗰邊都係嘅，係冇床頭櫃嘅。咁其實呢度有少少唔係咁好咯，美中不足。因為以往其他酒店都一定有個床頭櫃仔，俾你揸下電話、手錶啊，方便朝早起身嘅。咁呢條床啦係沒有，同埋比較狹窄嘅。
如果行過去控制啲掣咧，都會比較逼同埋會撞親隻腳。咁我覺得依間酒店係唯一一樣真係美中不足咯。咁影翻個酒店嘅位置俾大家睇下，福星站 A 出口。咁補充翻啦，依間酒店其實係舊年11月係裝修完嘅，所以咁新啦。好啦，北京德國2日1夜嘅行程已經完啦，而家 check out 酒店走啦。感覺上依間酒店都係良好嘅，無論服務啦、環境啦，咁啲裝修都好新淨嘅。咁希望下次同大家分享另一間嘅酒店啊！拜拜。